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yrus。好耐冇拍片為大家介紹公司嘅新產品啦，因為喺生產之前要做好多準備。我而家喺度就會為大家介紹一下 Kickstarter 入邊第一款為大家製造嘅機架 VCon Pedalpod， 同埋最後5款駕駛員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我而家為大家介紹 VCon Pedalpod。我哋 VCon Pedalpod 咧，其實佢仲有一個細小嘅偵察機嘅。嗰個細小嗰個偵察機咧，佢有一個功能嘅。佢個功能咧就可以一部機係同時間係供電俾 VCon Pedalpod 啦，同埋其他3款嘅 Pedalpod 嘅。所以咧，大家之前話，其餘嗰3款 Pedalpod 機艙入邊嘅耗電比較厲害，你只要買咗我哋呢次嘅 VCon Pedalpod，佢帶有嗰個細小偵察機咧，就會有呢個功能咧，你就唔使用電池餅，你亦都唔使插住一個 USB 線去俾濕電去供電俾佢，而係直接用個細小嘅偵察機，佢就可以供電俾4部機。咁我而家講翻我呢個主體嘅功能，呢個主體嘅功能咧，佢就全部咧，我哋都轉咗用呢個嘅磁控㗎啦。燈咧，佢就可以好似咧就係偵察緊周圍嘅地方，睇有冇敵人一樣。嗱，第一下佢就單方向慢慢轉啦，第二下佢就會逆方向咁轉啦。咁第3下咧，佢就會快啲去轉啦。佢有唔同嘅，嗱，每一下都有唔同噶，跟住佢慢著，好似喂偵察到有敵人咁樣喎。咁其實咧，呢個係逐下去掂佢嘅。咁另外咧，去到第5下咧，佢就自己走晒所有之前嘅功能出嚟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最後我哋更新咗呢個線路板咧，喺中間咧，佢有一個咧就會快閃幾下咧，全部着晒咧。嗰個燈咧，呢度係未有顯示到出嚟嘅，因為嗰個功能咧，我覺得係會最靚嘅。咁呢塊我之前都有片俾大家睇過啦。呢個蓋咧會有一個透明㗎啦，同埋一個係唔透明嘅。唔透明嗰個咧就因為我哋跟翻早前80年代有個畫集出現過咧，就佢呢個蓋咧就唔係透明嘅。咁呢個有呢個功能咧，都係我哋自己諗落去嘅啫。因為喺原本動畫入邊，我都唔知，我諗大家都唔知 VCon Pedalpod 佢有咩功能嘅。呢啲嘅功能咧，都係我哋係幻想去點樣去偵察敵人，做咗呢個模樣出嚟嘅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做法啦。咁另外咧，咁喺呢度有燈嘅喎，但係呢個燈咧個線路板咧就唔係幾好啊，所以咧就燒咗。所以我哋需要去不停去測試啲線路板。我哋出貨之前，因為你哋留意到好多大公司咧，佢哋唔夠膽或者唔會啦，就將產品咧加好多燈喺入邊。點解咧？因為 QC 要 Q 得好緊要嘅，每一個步驟埋啲燈翻咗嚟，我哋要試一次啦，裝上去要試一次啦，駁好電要再試一次，出貨要試一試。QC 嗰個工作量咧會大增嘅，但係咧我哋為咗產品做得好咧，我哋好樂意去做呢樣。只要大家中意產品做得好，出嚟效果理想，我哋就會去做㗎啦。所以好多時有啲產品遲咗咧，希望大家理解，有好多原因。除咗我哋其實每件產品都好想快啲出嘅，因為如果越快出咧，對我哋公司嘅壓力咧係越減輕嘅；越遲出咧，我哋嘅壓力係越大嘅。希望大家理解。呢度咧，我哋都會有嘅。你似唔似喺度偵察緊，攞緊啲息路？我哋就因為呢個係偵察機嚟嘅，所以我哋盡量去做翻呢啲比較似係偵察啊，只係接收或者發放一啲信號嘅效果咯。咁呢度會係啦，呢度嗱，因為我揸住呢個呢盞燈啦，
之前我哋都有嘅呢盞燈，其實呢盞燈咧，今次咧就多咗前邊呢盞燈嘅。咁機艙個夜光燈啦，機艙嘅夜光燈咧，呢個呢個其實已經有個插喺度嘅梯絲嘅插喺度。咁到時咧，個細小嗰個偵察機咧，好似頭先咁講啦，佢可以插一個梯絲線，由梯絲嘅插再插落呢度，就可以令到佢着燈，都係磁控嘅。咁我之前有片已經介紹過呢個功能㗎，大家可以睇得返。咁駕駛員都要插入去啦，呢個係我哋一直都堅持駕駛員要可以插入去嗰個做法啦。我哋要好多嘢咧，都要仍然喺度測試到最好，做到最好，所以咧就未咁快推出到出市場。另外咧，我哋而家睇下啲駕駛員啦。再睇我哋啲4寸駕駛員，金正啦，金正已經啱啱生產完㗎啦，咁就真係今日咧新鮮熱辣咧就會啱啱開始出緊貨咧，就送到各批發上邊。另外香港咧都會收到㗎啦，咁樣就會香港聽日最快聽日收到，就會通知客人嚟收貨。咁關於海外嘅朋友咧，最好就係等埋其餘嗰4隻一次過發俾你咧，咁其實大家個壓力都會少啲嘅，應該大家都明白嘅。但係其實都有另外一個主要原因嘅。嗱，睇唔睇到呢個角色啊？會唔會勾起80年代客人一啲嘅回憶啊？呢個總司令啦。佢係未曾出現過產品嘅，但係我哋影唔到影到佢個面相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咧？佢個面相係相當之精美嘅，同埋我哋啲4寸公仔咧，有好多散槍、胭脂槍，見唔見到？每一節都有。你可想而知，我哋唔會將佢浸落去舊化，攞翻上嚟污糟邋遢就當叫做做得好仔細啊！其實嗰啲咧係。嗰種舊化方法咧係好唔係困難嘅，因為你留意下啲關節係會變得腍咗嘅。如果成隻浸咗落去，你哋玩開4寸嘅就會知道㗎啦。咁呢啲我哋呢啲咧，每一個細節都用人手上啦。我哋唔浸唔到出嚟嘅，我哋唔可以浸佢出嚟就會變咗咁樣，抹對出嚟唔得㗎，係打針，全部好細緻咁樣打針。呢啲咧都係打針打出嚟。啲線啊，有啲係噴油，再加打針，再加滲線，再加移印，再人手點，好多工序做一隻4寸公仔，就係我哋想務求做到去最好最完美。你懂得欣賞就懂得欣賞，你哋覺得唔識欣賞，我哋都冇辦法嘅，我哋會盡力而為，為欣賞我哋產品嘅 fans 佢做到最好。多謝大家。另外就係為咗多謝支持我哋 Kickstarter 嘅客人，我哋特別製造咗呢2款啦。特別版咧就係送俾 Kickstarter 嘅客人嘅，所以你哋要明白我哋點解會將產品推出咗市場，仍然未寄俾你，因為集齊咁多隻咧，一次過發送去你哋手上邊。再加上係我哋另外再製造咗一啲特別版，你哋支持咗我哋5隻嘅，就應該會有1隻；支持咗我哋10隻嘅，就應該有2隻啩。你到時收到產品，你就會知道㗎啦。咁呢個產品
呢個咧就比較金屬色嘅，就係我哋將原本嘅設定咧，再加上咗金屬效果。之前其實我哋第一次將呢個產品放出嚟嗰陣時，佢係金屬色嘅。咁但係就後尾我哋試過好多次咧，我哋覺得將佢做呢個原本呢個效果呢個顏色咧，就感覺上好似大眾易接受一啲，同埋嗰個效果，我哋噴散槍嘅效果出嚟嗰下都會靚啲。我哋所有產品咧，所有4.75嘅產品咧，都會有4寸嘅產品，都仍然成隻都有散槍，有胭脂槍嘅效果，所以係非常之精美。咁呢款金屬色咧，一樣會有移印嘅，印晒啲圖案啦。咁但係就嗰個胭脂咧，佢嗰個噴嗰個散槍效果咧，因為金屬色上邊再噴上去咧，個效果有時唔係咁明顯，所以我哋試緊，如果噴唔到嘅，都會有呢個效果，其實都相當之精美嘅。呢個係 Kickstarter 係人至會有。另外呢款，如果你支持咗我哋5隻嘅，我唔知你會收到呢隻定呢隻㗎。我哋隨機去放嘅個角色塊面係邊個角色嚟㗎？我哋唔知㗎。我哋係會做好多款出嚟，咁樣隨機擺入去支持我哋 Kickstarter 嘅客人，希望俾到個驚喜大家。咁呢款就係其實設定入邊有呢個色嘅，我哋即係將佢吞咗、深咗、淺咗，加多少少瓦面嘅金屬上去，但係都幾特別嘅嚇，都係送俾 Kickstarter 支持我哋 Kickstarter 嘅朋友。一啲唔中意嘅客人應該冇支持到我 Kickstarter 入邊嘅嚇，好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